聲嘉義媽媽之外咧，大家可唔可以俾掌聲佢學生啦，嘉義媽媽學生嘅同學啦，同埋我哋冇咁多位姐姐喺度。係咁喎，除咗聽信者得愛，好似話齋啦，信愛你咁多位醫生，希望大家愛護自己心臟之外咧，唱歌之外咧，其實每年咧，嘉義媽媽都會有一啲健康操，希望大家一齊做咧，一齊強心嘅係嘛？係啊，我哋而家一齊嚟做啦，好嘛？我見阿 Bonnie Sir 咧，每年都喺度啦，咁啊，多謝你 Bonnie Sir。俾咗 Bonnie 先，嗱 Bonnie，咁啊，不如咁啊，你又教下咁多位，不如我哋都邀請咁多位嘅嘉賓咧，一齊企起身咧做呢個健康操好唔好啊？有請咁多位嘉賓嚇，雖然落雨嚇，我哋都一齊做嚇。我哋咁多嗱，觀眾都可以企起身一齊做呢個健康操嘅。Bonnie 啊，難唔難做先？唔難做㗎，唔難做㗎，好簡單㗎咋，好嚟。好，將個心情放輕鬆先。好，咁又練翻我哋左側邊嘅全球護心，家家齊心一齊唱嘛。好，一齊啦喎，預備，起！全球護心，家家齊心。好，有動作㗎噃。好，全球咧，將個低下邊打個圈，一個地球。好啦，擺喺呢個腰度，護心，變咗個好靚嘅心嚇。各位跳下，我哋一個地球。全球護心，你哋嘅右手家齊心，你哋嘅右手家齊心，就係咁簡單喎。OK 啊，一齊咯喎，預備，起！全球護心，家齊心，好正喎！咦，我哋要慢慢到嚟，慢慢到快快咁做，連續咁做，我都正啲喎。我哋除咗做之外咧，大家大聲一齊講。好，一齊講。一齊啊！拜拜！一齊嚟做好嘛？一齊做好嘛？好，一齊做嚟啊！好，由家姐帶領。1、2、3，全球護心，家齊心。全球護心，家齊心，掌聲啊！真係醫生啊！多謝你Bonnie，記住每日都做呢個動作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曬請就座，多謝曬，多謝咁多位嘉賓，多謝大家媽媽，多謝Bonnie，多謝你發展，多謝你啲同學，再次俾你哋掌聲啊 ！OK， 多謝大家。唔該曬，我哋冇欠咁多位姐姐，多謝曬。好啦，請到台下休息下先啦 ，Thank you。哇！非常好開心啊！做呢個同埋簡單易記嘅動作喺屋企咧就可以同爸爸媽媽、家長細佬一齊做啦。冇錯，記住啦，我哋今年口號啦，全球護心，家家齊心。喺我哋咁落力之下咧，天都仲未啦，都唔落雨啦，係嘛？大家已經覺得哇好舒服啦。既然咁開心嘅時候咧，要準備我哋呢一個儀式啦，就係為我哋今年度嘅三分世界心臟日2017年咧，作為我哋節目啦，而所有時間咧，大家都一齊去我哋環球健步行道咧，最重要就係希望大家用雙腳踏出我哋心臟健康嘅。好啦，非常，既然我哋準備個儀式嘅話咧，要請我哋嘉賓逐一上台啦，好嘛？好，大嘉賓分開幾組啊，咁啊，好就我哋兩個企側邊，因為各位嘉賓會慢慢上嚟啦。首先我哋有請世界心臟日2011活力健康大使李志霆先生，有請我哋。我哋同事話俾你知咧，喺度我哋係啦。好靚喎呢張。好，跟住我哋有請世界心臟日2011活力健康大使 Janice 衛蘭，有請 Janice。然之後有嘉里建設有限公司企業傳訊總經理林慧芳小姐，有請林小姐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有請我哋阿斯利康香港有限公司總經理朱輝先生，有請朱先生。好，我哋繼續有請係香港心臟專科學會前總裁。